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又一村內街，介紹呢間個跡非常之靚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一間係帝苑一個高層單位，實用1484尺。呢一間個跡咧非常之靚啊，特高樓底11尺幾。咁呢一個係個飯廳啦，飯廳都有個露台嘅。廳有個露台啦，呢邊就咁原本呢，嗱呢個客廳嚟嘅，客廳又有個露台啦。咁原本呢，呢一個全個都係一個廳嚟嘅。咁佢哋呢，就呢邊因為太大嘅，就間多咗一間房。咁而家係4間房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唔需要4房呢，你就可以拆翻佢做廳咯。即係原本個廳係咁闊嘅，你睇下樓底高。咁跟住咧，呢個露台都係超巨嘅，你睇下呢個露台係一個平台嚟嘅呢個。咁呢邊係向西南。好安靜啦，聽到雀仔聲嘅啫。呢個樓底幾高，對流廳啦。咁我哋望下個廚房先，廚房都好四正，同埋好大啦，有窗。裏邊係工人房，工人房都2個姐姐冇問題啦，有埋工人廁。咁客廳行入嚟呢，就係3間房，咁所以係好私隱度都好高啦，貴一啦啲房。呢邊就向翻廳嗰個方向啦，幾多窗，一個主廁有窗嘅。另外2個客房呢邊好光猛㗎，呢個客廁啦，個客廁嚟睇下。你睇呢個企缸大到，呢個都係客房啦。呢個客房都係超大嘅3隻窗。上到嚟呢個過千尺嘅大天台，好市正。哇！呢2棵松樹係7萬幾蚊一棵，好貴啊！幾開揚，東南西北都有。呢間連天台特色單位尺價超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